Hello， 大家好，继续八二随机精灵版啊，好，咁先睇下我嘅精灵队伍先啦，咁啊多咗其他嘢嘅，就多呢个嘅白合金娃娃啦，系啦，咁有燃烧嘅电磁爆同埋呢个黑夜爆裂，特性系恶臭发出臭气嘅，然之后咧就系、是、呢个齿轮啦，齿轮意外地劲啊，你见到佢有喷火啦。冻结复突同埋呢个能量球三招都系犀利嘅技能嚟啊！150呢招好，咁佢个特性系沙忍，其实都啱嘅，理论上嚟讲都唔错嘅，系啦 ，OK 嘅，咁就冇咩特别啦。其余就 level 冇咩特别啦。呢招火招烧尽啦，30攻啦，唔知有咩用，然之后都冇分别泥抽，系啦。咁哥德宝宝有支神光，而家有得回血嘅，好。咁就开始啦。上次系讲到打呢个道馆啦，咁佢只道馆只叶印斩嘅蒙哥罗亚非常之强劲啊。好，咁所以我一开头就点需要呢？因为都草系嚟，咁所以我用只西游先啦嚟。系啦，我睇下佢，我唔知佢嗰只森林蜥蜴有冇火技，有冇草技。如果有嘅话就大镬啦，烧尽黑色眼光啊！哇，凹痕嘅猫嚟，呢个烧尽呢招就系。好一半啦，精神破坏。我火技嘅话，白金娃娃好似有，白金娃娃烧尽。喂，低能重技会唔会太正常啦？啲喷火放电，叫佢打。好12滴啦，蒙哥来啊，先用哥德宝宝先。好，急冻拳试试啦，伤哇头取，OK 唔错，效果唔错啊。药水，哇咁都麻痹唔到，哦，反作用力 ，OK， 有机会啦，喷火，伤人，哎，好波，自己打死自己，14咧，好，再嚟道馆咧，首领第一个挑战真系你受太好啦，這個、呢个咧场精彩嘅战斗，为咗表扬你啊，俾呢个徽章你，基础徽章，有呢个徽章20咧，精灵以下嘅精灵咧都可以听从你嘅命令，高速升升啊，自我激励，好。OK， 系咩？我冇改到呢啲咩？哦，系，都系高速升升嘅。睇嚟呢个技能机我冇改到，因为我记得我自己改过啲咩次序之类，好似又冇。走啦咁，好白露喎、哦，同道馆首领嘅战斗咧，啊呢、這个基础徽章好犀利，啱啱先踏上旅途，绝对有成为训练师嘅才能、哦。将报恩交俾我，喂，连环巴掌嚟个师傅。学识报恩嘅精灵咧，同埋训练师嘅亲密度越高咧，技能嘅威力越大。不过切年都系，哦。两年冇叫啊，白露，好，要唔要趁个机会咧登到下实况接收嘅？实况接收好似类似啲通讯机咁啦，系咁啊，唔使睇啦。我唔知点解会有呢啲情况，可能系当时兴起呢一啲啩，可能当时兴呢个视像 cam 啊嘛，咁呢度飞咧冇咩特别。好，哦 ，MK 仔喎 ，C gear 啊。因为 C 机啊，就系可以类似可以入到梦世界咧，同人对战。如果冇记错，我可以同人对战，即系喺啲身边嘅朋友啊。系，同埋先讲埋咧，我头先捉嗰只精灵嘅系 Leo Lo 嚟嘅，我未睇咩特性，我而家去睇啦。哇，干燥皮肤，太热嘅话咧 ，HP 会减少，水咧会使 HP 回复。OK， 其实有招放电都唔错，但系呢三招祈求啊，OK 嘅，不过。唔使啦，我而家有好强嘅特工虫，成队咁滞。哦，我呢闪闪发光就系基础训练啊，但系咧唔好得戚啊，世间路好坎坷噶，我要将呢个道理教俾你。哇，真系好坎坷、啊，哈古龙炸弹，远古歌声，咩叫远古歌声？剑舞，好鬼劲呢技都好似个摇尾巴攻击，呢啲严格上嚟讲都唔叫攻击噶呢啲。好 ，OK。呢度好似有啲劲嘅精灵啊嘛，哇！听佢读个金鱼喺草上飞啊，大佬佢猎暴风，哇，好似好劲咁，电磁炮、光炮呢个系好。而家最劲都系呢个齿轮啊，因为有三个属性嘅特攻技佢，哇，两条亚拍蛇，走一走先，唔想打双打，喂，唔好俾双打我啦。系咯，我记得唔一定要打双打噶嘛，三个攻击，炒闹，我冇特别啊，暂时未见到我想捉嘅精灵啊，而家走啦，好，想睇下咧训练师睇下劲嘅精灵，哇，真系几犀利，铁哑铃，白金娃娃，
疯狂，哇大佬，烧死啊！好，白金娃娃招火技都唔错，招火技都系劲嘅火技，不过净系可以打一下，跟住下一弯又要等嗰啲嘢，三个攻击，呢度打双打，执咗精灵球先，剧毒石板，冇毒技，两只精灵唔理咧，唔理边只都好犀利，一加一唔等于三，哇！得个几犀利喎呢只，喂下佢冇改到喎佢呢个用电技啦，呢、這个热风打晒两只，哇唔好死啊！急冻拳，急冻拳啦、啊，热风，好，哇超壮，用恶技打呢只，恶技我边只有啊？呢只有啊。恶技热风唔系我用呢招，俾你打咗先，居然齿轮喺度冻结，冻结复突啊！真犀利呢招技，听个名都知劲啊！呢啲神兽技嘅应该好，瞬间失忆，哇乜冇中，好白痴，啊算啦，用喷火算啦，呢度就一定要瞬间失忆啊！好，再用喷火。OK， 杀到啦！哇，好难打。欸，有六隻精灵喎，俾超级球喎。欸，实放接收器喎。去咗工业区可以培养精灵啊。嗯，马钱啊，唔好阻止阿爸。我为咗你寻找自己可能性，即刻要去到呢个神奇屋。咁荷里活嗰啲啊。我都要成为咧电影明星嘅船长啊！我话你系船长嚟啊！你冇谂过咧，冇船会俾人不便噶。亲爱嘅女啊，你唔系一边做馆主首领呢、這个嘅道馆首领啊，一边做呢个 band 咩？我都做得到啊！真系啊，蠢材蠢材蠢材！我咪话唔俾你做啊，但系你咧会俾大家麻烦。唔可以因为船长嘅任性就令咧船无法出航去道馆啦。呢个系独道馆啊，但我唔知呢个系咩道馆啊。好，希望系啲。OK 少少噶啦，诶、欸，唔俾入去呢、這个，啊，好似有啲咩神，有呢个剧场要睇，冇记错，做咩度弹嘢？好，冇特别啊呢度，我嗰个就系馆主，道馆，我而家睇下嘢先啦，呢度有嘢执，大鳄，但我冇特别啦，铁头功，好正常啊，铁头功，哇，好十三呢啦，回复药水。烂泥，烂泥扶唔上咩？哇，贝壳人！我的天啊，居然识贝壳人！我想睇下呢度有啲咩精灵，之后再过去做馆。哇，奇异种子，我想捉添，睇下咩重咩技先。一招制敌嘅咩技嚟噶？火啊，格斗技嚟喎！一招制敌，喷火先。哇，死咗，唔紧要啦。哇，又有奇异种子。转一转先，转个百合根先，一招制敌都系格斗，哇，使唔使咁痛啊？懒人翁，绑佢，流星拳，好似好劲咁，奇异种子，报手，哇，好似好劲喎，真系捉咗佢先唔得，一定要捉呢只，终于捉到啦，好，再行多阵睇下咩啦，唔好撞奇异种子啦，大鳄，即三只精灵喺度。再耐有冇啊？好似诶呢度又都有得行。哇！巨金怪喷火，高速升升。哇！扣得好少啊，因为我血量唔高，所以威力亦都唔劲。好在爆击咗啫。假指控，我想睇下我的精灵。哎，呢只马骝啊！哇！岩石爆破，咦？打五下喎，佢唔通系连锁特性呢只？捉咗先咁，照捉咗先啦呢度。摩尼尼气压，气压好似系嗰啲咩压力嗰啲技，哇黑洞，捉咗先呢只黑洞我有，光德宝宝水炮，嗯，好正常嘅技喎呢只嘢都三个攻击啊，水炮。哎呀，翅膀攻击，
好，呢啲真系想笑，都唔知边度嚟翅膀，鸭嘴龙。哦，要死啦！激落死埋。嗯，神光。哇、哦，逐流。你都打唔到我啊！逐流，赞啊！轮枪，哇一滴血，激落，哎死埋。好，睇下我自己啲咩精灵先。好，好，好啦，呢只湿润身体，下雨时以上状态会恢复，唔系好啱啊呢招技。下一只，道具没有后速度提升，杂技啊，我有木锤啊。木锤几犀利喎！唉，如果佢有连锁就正啦，气压系啦，大量消耗对手使用 PP 骨棒黑洞，嗯，用摆住先啦。黑洞其实好有用，迟啲一定用得着。好，打道馆啊，挑战道馆睇下咩道馆呢度。好，嗯，呢度咧系神奇呢、這个精灵嘅道馆啊，亦都系冇演出嘅舞台啊，首领喺入面训练紧，请咧不断挑战。美味水搞翻快先 ，OK， 好。呢度点打？系咪咁样同佢讲嘢啊？太沉醉嘅地方，系咪熄咗佢个喇叭？冇记错，听唔到声喎。点样熄咗佢？熄咗佢喇叭？哦，停咗工作。哇，唔系嘛？钢系定系重系啊？呢度佢系咪重啊？卢哈利奥钢系。仲系 OK 啊！变性，变性，睇唔到佢用咩咩系变性啊！小偷，变特啊，变性变属性啊！哇，好似好劲咁啊，卢卡利奥，好打赢咗光头佬，到呢、這个转一转先，转只百合跟娃娃，好拍吉他嘅时候咧，精灵对住我都系勇往直前，好。隔身，哎冇晒，咦我未转重啊，哎摆错位，神通力爆炸，子弹拳，系懒人用啊，格斗，好靓，司令再用呢只，哦几正常喎、啊，呢只都吓，好嘢，打唔中我啦，进化未嗰只懒人用。呢、這个都要打系嘛？诶、欸，唔使打喎、啊、呢、這个，啊直接打得啊呢度。伤啊，我激飞你嘅理性。好，唔系嘛？大干射啊！嗯，冻结复突，能量球咯，唯有。好，发子弹拳、啊，正常技嚟喎，佢嗰啲超级药水。一下招啦，子弹拳，我咁都打我唔死，真系死蠢。哎，佢都有齿轮，齿轮啊，我有冇地面技啊？好似冇，我哥德堡冇个低空转啊，冇个低空转。嗯，犀牛，哥德堡堡啊，哥德堡堡用三网击，好，哇，佢都用嗰招复突，哇，再用。唔紧要啊，呢度就用泥鳅、热风。哦，赢啦 ！Yes， 重量炸弹。哦，我输咗啦，因为你太强啦。虽然咧唔甘心，但系咧尽咗全力啦。攞徽章啦，第二个猛毒徽章。咁32下嘅精灵咧都会亦个咧强大听从你嘅命令啦。仲有呢个火焰弹、哦，毒液喷射。乜鬼嘢系火焰弹啊？识。一百啊！边个学到啊？呢招冇人学到啊！唔知咩技、啊，连环巴掌、高速星星，咩令中毒对手成疑？哎，你用首领嘅资料实在太耀眼，一定要你咯！呢、這个好莱坞、啊，我老爹佢唔想做船长啊！呢、這个荷里活都去叫我、啊，先去回去先啦、啊。再行一行下面嘅，哎，冇啦，去咗呢度先啦。好，哦，原来咁啊，仔，我呢个孩子唔错，应该好快就会嚟啦。哎，
曹操即刻嚟咗啦，欢迎你咧，何呢个神奇乌？呢位就我哋老细乌德啊，我乌德啊，多多指教。你就系嗰个人啊嘛，正好咧讲起你，好想咧而家就向你说明一下呢一个神奇嘅乌，不过需要时间，可唔可以等？先带你周围睇下，唔错，电影奇迹啊，同呢个魅力传达俾佢一张券啦。只不过系老细嘅脚步真系快啊，跟我嚟啦，好啊。好，咁简单说明一下先，呢个制作电影之都啊，然后咧好多电影会喺度做，然后公映嘅。好 ，OK 啦，咁啊完咗啦，咁啊走得啦。咁然之后咧就呢、这个船厂啊，佢，哦系呢、这个船厂。你哋唔通系等离子团？冇错，我就系等离子团。两年前咧，被捧作国王咧，同埋英雄嘅男人背叛咗我哋，征服合众地区嘅计划咧失败咗。我哋唔会放弃，亦都永远都唔会啊！我哋已经开始咗新嘅作战计划。收声！你口入面咧话拯救精灵啊，其实就系小偷，真系呕心。唔好以为我会原谅你哋。喺牧场咧会被小羊黑追，喺度咧俾缠住咧，感觉都唔系咁好啊！你一句咧，只要将佢哋嘅精灵抢嚟咧，少年少女们准备好就嚟啦！好，绝对唔会原谅佢。唔系讲赢啦，哇，唔系话化石飞龙，车个冻结福特里坦先。喂，杀佢，杀佢 ，good， 唔错，好。点会咁啊？居然俾呢种靓仔咧击败，好，快走啊！好，真系完全唔接受教训，就系咁啦。去20号公路等我，输咗嘅话精灵就会被捉走，一字斩，一字剪啊！一字斩啊，走啦！好，喂，呢、這个太阳捉咗先好似好啲喎。哎，唔好用喷火，用错技。耶，我执到呢只嘅放晴啊，唔错。好，我哋今集时间嚟到先，下集继续随机精灵，系唔知，拜拜。